今日我同爸爸整咗臘腸卷。我哋首先整個餡嘅醬，爆香啲洋葱同埋葱。見到咁嘅樣咧，又可以撈起佢，唔要，只需要啲油啫。加麵粉發勻佢，再加少少水，再發到咁嘅樣。再加調味料，份量係 caption。爸爸冇跟一個配方，但係佢見得到一溝到咁嘅顏色咧就得啦。切臘腸，再放埋一邊，量開啲乾粉嚟搓嘅麵粉，份量會喺 caption 下邊。篩咗啲粉，再加糖、酵母同埋暖水，加少少牛奶搓粉，再加埋其餘嘅牛奶同埋加少少油，繼續搓到混合為止，冚住佢，等佢發20分鐘。嘅汁攤凍咗就加落個臘腸度撈勻佢。舊麵粉搓到一條長條，再分開8份，每一份搓咗一個長條，好似咁樣。攞條臘腸，再攞條麵粉咁樣捲住佢，記住喺尾度咧要撳實佢，如果唔係會散開。冚住佢，俾佢發多半個鐘，又可以放入蒸爐蒸佢20分鐘，咁樣咧又食得啦。試咗未？好食啊，好中意，臘腸狗樣，唔錯。你哋都要試下。